嗰日人魚公主啱啱滿咗15歲，終於可以離開海底嘅城堡，游上海面。海上邊泊咗隻好靚嘅船喎，船上邊企咗一個好英俊嘅王子。人魚公主第一眼就愛上咗呢個王子啦，心裏邊仲決定咗同佢一生一世添。乜嘢叫做一生一世啊？一生一世咧就好似爹哋媽咪咁，結咗婚之後咪生牛仔咯，跟住咧一齊睇住牛仔大個，一齊睇住牛仔拍拖，睇住牛仔生仔，跟住咧就兩個咧好似老公公咁攞住個骨仔我咁過馬路咯。一生一世都冇得玩。唔係玩㗎，叫幸福啊！大哥你係明㗎啦。嗱，講翻人魚公主先，人魚公主唯有想同王子喺埋一齊，佢就係求女巫。希望女巫可以將佢變成人類喎，咁女巫就話啦：都得，我會將你美麗嘅聲音同我交換啦。我一定可以將你變成一個好靚好靚嘅公主，到時候王子見到你就係眼都唔會眨，仲錫晒你添。仲有啊，做人唔係咁易㗎。以後每當你喺人間行一步嘅時候，你隻腳都會痛到飛起㗎。喂，牛仔，牛仔！哎呀，你啊，下次沖涼嗰陣啊，再揾水槍射我咧，我就帶你游水游到。仲有啊，爹哋今日生日啊，你要乖啲啊，乖過平時啊，知唔知啊？知。知。快啲啦，趕時間啦，自己除著咪，快啲！快啲啦，遲到啦，牛仔！咪陳老師又吸隻龜俾你，牛仔，快啲行啦！喂，快啲啦，牛仔！牛仔，呢條嚟咧，我實腳打你屁股㗎！嗰售完出嚟，摁腳喺溫哥華過埋下半世，到時請晒你班 ICAC 過嚟我別墅玩。唔好意思啊，生哥，阻你咁耐，冇咩噶啦，你可以走先。反正我都要趕住翻屋企，今日我生日啊，個女有份禮物送俾我喎。有時睇啲細路仔大咧，真係好鬼死過癮，尤其是係女啊，哇嗲下你啊，叫佢兩聲爹哋啊，成個都軟晒。啊係啊，唔記得咗添，喺你銀包抄到你個女張相。爭啲唔記得俾人哋，唔好意思啊！聽講你太太第2名又嚟緊咯喎，至於仔定女未啊？不過睇怕到時你都冇時間陪你太太生噶啦。我諗你啲仔女大個之後咧，一定會好自豪，有個咁有義氣嘅老豆，乜都同人孭晒。開緊會啊！係咪我啲畫有問題啊？傻咧，點會咧？呢排我哋公司多嘢做，你做 full time 冇問題啊？嗬 full time 啊？你知牛仔見唔到我就扭計㗎啦。我老公仲奄尖，連喺出邊食個餐都要我煮埋嘅。仲有喎，我應承過佢，我係為興趣先可以畫畫㗎咋。如果我即係唔得啦。係啦，你有冇帶嗰個蛋糕嘅 recipe 俾我啊？嚇有心急到你嗱，街喂仲有啊，有份禮物咧俾 Alex 啊，幫我同佢講 Happy Birthday，我今晚唔嚟啦。有好多失婚婦人等住我輔導㗎。
好咯，嚟咯，你唔嚟邊個試我嘅愛的蛋糕啫？你好鬼死飛啊你！阿 May，喂 Harry，好耐冇見啊！你做咩失咗蹤咁耐都唔揾我㗎？你梗係 Harry 嘅女朋友啦，係嘛？係啊 ，Hello， 我係阿 May 啊，我叫 Jenny。哦 Jenny，Harry 以前成日同我提起你㗎。係啊，你真係好靚啊！多謝。你咪做咗新工啊？可唔可以要張卡片啊？我冇帶卡片。我有啊。得閒過嚟飲茶啊？好啊。我哋仲有朋友嗬？我哋走。喂，佢係咩男人嚟㗎？咁都得嘅，因為佢對你唔住，咪唔係你對佢唔住啊嘛？呢啲咁嘅行為咁小家，唔到夫妻可以做好朋友㗎。喂，食嘢啦，繼續。快啲。走得嘅，早啲翻屋企啊！今日你生日，留翻你同你個女慶祝。嗯？咁你咧？我咪照樣翻工咯。有人陪悶嘅，乖，先啦。你收線先。拜拜。喂，老豆話通咗啦！媽咪，喂，你睇下我。唔好震，係咪咁整啊？呢個蛋糕係咪我教你整嘅烏龍蛋糕？梗係唔係啦，呢個係我同牛仔嘔心瀝血，唔係攜手合作嘅愛心蛋糕。牛仔，快啲叫佢嚟同我哋 say hello。牛仔，快啲嚟，同公公婆婆 say hello。東江婆婆，我都好 miss 你啊！乖啦，嚟同我拎住呢啲嘢佢先。喂，係喎，嗱，呢個聖誕節如果你唔嚟探我哋咧，話俾你聽，我特嬲硬佢嘅。咁佢多嘢做啊嘛，我再同佢傾下。最緊要帶埋牛仔嘅細佬翻嚟啊！吓？係啊，記得帶埋翻嚟喎。好啊，我會努力噶啦。係咯喎。拜拜。媽咪努力啲乜嘢啊？努力讀書，努力做人啊！是你咁快咁快。張班晚餐咩打算向個黃生咩罪啊？咁依家查唔查到呢單走私案幕後手來係邊個啊？黃生瞞住做污點證人啊！我攞車先。喂？你喺邊啊，老公？我飲隧道就翻㗎啦。Sorry 啊，我又唔記得買廁紙啦，你可唔可以買翻嚟啊？嘅外碼。咁你快啲翻啦喎，拜拜。拜拜。得唔得？記住啊！爹哋，老公，你翻嚟啦！你沖涼先啦，就有飯食噶啦。得啦。牛仔好乖嘅係咪啊？爹哋送俾你嘅，中唔中意啊？你知唔知爹哋中意食牛仔㗎？知。老公，你又話沖涼嘅？你咩？你咁多嘢去邊啊？走佬啊？做咩啊？你做啲機密嘅嘢啊？你要做臥底？我有第二個女人。我叫阿 Bell，我哋喺埋一齊已經9年。
老婆，我諗我哋要分開，供樓同埋屋企啲雜費已經做晒自動轉賬。老公啊，你唔好嚇我啦！你俾我揾第二個女人先得㗎。我哋聯名一個戶口，嗰啲錢已經過晒喺私人戶口度。你打波會打到。你唔好亂咁講啦！你個人好失魂㗎。出門口嗰陣時記得鎖門，唔好有時留低嚟喺 supermarket。老公，爹哋 Happy Birthday！爹哋吹蠟燭啊！蠟燭留翻牛仔同爹哋吹好冇？你又要返工啊？或者記得聽媽咪話。啊？我覺得對唔住。媽咪又食得蛋糕未啊？我同佢講咗會離婚。計我話咧，女人啊最緊要係自尊，識得瀟灑咁離開啊嘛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接聽下一位聽眾嘅電話先。我見到佢攬住你條女。又係你 A 小姐，死男女！我同佢哋其實我想揸住把刀捅埋佢，挖翻佢塊面，插佢條頸啊！老公，媽咪，係啊，我哋喺度慶祝緊啊，喺度。頭先佢行開，我嗌佢啫嘛，開心梗係開心啦。唔使啦，我幫你同佢講生日快樂啊！我哋玩緊啦，唔同你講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阿嫂，阿嫂，老婆，係點啊？咁耐冇見，你嚟坐。我買咗啲蛋撻俾大家食啊！咁客氣啊！阿嫂請食飯單，攞俾大家。多謝阿嫂，多謝阿嫂，多謝阿嫂。Alice 根本冇翻喎。哦，我行開呢頭諗住接埋去放工啫嘛。咁我唔阻你做嘢啦，你做嘢啊，我走啦。慢慢行，拜拜。拜拜。去邊度食飯啊？唔知啊，都唔知邊度食好，你話啦。阿嫂 ，Alex 有冇翻嚟？冇喎。如果佢翻嚟或者打電話翻嚟嘅，你話俾聽我揾佢啊。好啊。要正是你
前面嗰架車啊，唔該。我漏咗啲嘢喺嗰架車度啊。讓我在你的背上留下深深的抓痕。唔該，轉彎。留下深深的指印。哦，baby，你真是勇敢。今夜，讓我們把距離拉近吧。靠近我嗎？難道你心中放？係咪地產公司㗎？我等咗你成朝啦，入嚟啊！幫我閂門啦，唔該。我呢度有600尺10年樓，連埋家私啊、裝修啊，你睇下可以放到幾多？我想揾翻同區樓啊，800尺到啦。不過我趕住㗎喎。你幾多個人住啊？我同我男朋友。2個人要咁大地方結婚啊？你得住？因為佢有老婆同仔女。佢同我講話呢個世界淨係得我最了解佢。佢老婆好唔成熟，思想行為又幼稚，完全都唔明白佢工作有幾大壓力。要負擔一個冇晒感情嘅人，佢覺得好辛苦。同我喺埋一齊，希望可以從頭開始。你知唔知你咁樣係破壞緊人哋嘅家庭幸福㗎？我諗你聽唔明，佢哋2個喺埋一齊冇晒幸福㗎啦。愛情就係咁㗎啦，要嚟嘅時候你擋都擋唔住，要走嗰陣你搶都搶唔翻。啊係啦，你嚟咗咁耐都唔記得問你飲咩添，寶寶。張太嗬，你好你好，唔好意思啊，我係劉關張律師行嘅事務律師，我姓莫㗎，係張信良先生委託我嚟同你商量分居手續㗎。呢個我卡片，或者唔知方唔方便我入嚟阻你少少時間，再同你傾下。唔好意思啊，先生，佢有冇講點解要同我離婚啊？大概啦。大概啲乜嘢？大概都係嗰啲啦。阻你一陣嚇。咁因為暫時我仲係代表你哋雙方啦，咁所以我就要睇下你哋，要大家草擬一份分居嘅協議書。我哋結咗婚8年啦。哦，係啊，呢度有寫我知。係咪個女人逼佢㗎？咁我又唔知，因為呢度冇寫。其實你唔一定要用我代表你嘅，因為你有權請我第位律師去代表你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認為又冇乜必要啦，你就要幫我簽個紙，就委託我代表你哋雙方㗎。呢度有筆喎，張太。
係啦，嗱喺度。嚟坐低，坐低，坐低。點啊？冇嘢嘛？捽少少落藥油咁，睇下會唔會好啲？唔好意思啊。傻，冇嘢，最緊要你冇事啊。冇。嚇？冇。哇！啲漫畫好得意喎，你畫嘅？睇唔出喎，因為我太太好中意睇漫畫㗎。如果有機會，你幫我簽個名咯。我講真㗎喎，但呢個我 cut 片，如果你方便，你咪隨時打個電話俾我，或者你上嚟我寫字樓，你慢慢傾咯。我叫莫大志，隨時樂意為你服務。誒，陳姑娘 ，Hello， 誒，陳姑娘，啱包唔啱啊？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飲咗佢先咯，我嘔㗎喎。傻妹嚟㗎，一路都瞞住我，似發一場惡夢咁，應該唔係真嘅。你發完夢啦，你要醒㗎啦。以前你冇事，我根本就唔會話。點解你成世人啊，都將自己當作係你畫嘅女主角咁樣人見人愛啫？係幻想嚟嘅，唔係真嘅。冇人有義務成世人去照顧你、去愛你、去錫你噶嘛？你要大個，你要長大，你要獨立。結咗婚咁多年 ，Alex 離開你，絕對唔會淨係因為嗰個女人嘅。你自己檢討下啦。先生，幾多位啊？食咗嘢未啊？叫啲嘢食啊！食咗啦，咖啡唔該。嚟咗好耐啊？唔係啊，我都係啱啱到啫嘛。個仔點啊？佢咪成日問住你幾時返咯？佢話佢好掛住你。我都係送俾你㗎。拆開佢啊！我諗你會中意㗎。我哋陣間一齊接牛仔放學，然後返屋企啊！我諗得好清楚㗎啦，當係俾個機會大家。我反省咗好多次㗎啦，我再唔會好似以前咁細路女。我哋溝通多啲啊！如果你真係唔捨得嗰個女人嘅，你咪咩咯？我大方啲，成熟啲。當唔知，當冇事發生過啊！我諗你唔係好明我想講啲咩。我明啊，我咩都明㗎。出年你生日，你咪搵佢陪你咯。我生日同牛仔生日，你翻嚟屋企得㗎啦。我唔想離婚啊！我唔係想要兩個老婆，我覺得咁樣對你好唔公平。10個男人8個都有婚外情㗎，佢啲老婆忍受得，我都得㗎。我諗我呢一世人做得最錯嘅事就係傷害咗你。但係我冇錯啊！你唔可以一次機會都唔俾我㗎。我要嘢你俾唔到我啊！我需要阿 Bell， 我同佢係真嘅。Sorry。對唔住。呢張台做咩今日咁遲嚟啊？對唔住啊，我下次唔會遲到噶啦。你個頭做咩咁興㗎？發燒啊你咧！我俾再開埋啦。對唔住啊，阿 Jo， 牛仔唔舒服啊。啱㗎，唔舒服咪嚟睇醫生咯，做。牛仔，阿媽咪幫你攬高裙 ，uncle 俾你聽聽。吸氣，吸氣，呼氣。阿 Jo 有冇白花油啊？白花油細路仔搽會乸親，傻。
咩事？我喂嘅喂，你個女都係我執出嚟嘅，講俾我聽咩事？我成個禮拜都瞓唔到喎。唔瞓係唔得㗎，開藥俾你食啦。我冇事㗎，我唔想食安眠藥啊。唔係安眠藥，係鎮靜劑，好輕嘅啫。其實有咩問題啊？你都要瞓夠先得諗㗎嘛，係咪啊？上次講到王子同人魚公主就好開心咁生活喺埋一齊啦。點知有一日，王子好開心咁同人魚公主講，佢要同救過佢嘅姑娘結婚。媽咪要同爹哋離婚啊！咩叫做離婚啊？即係好似王子要離開人魚公主，同第二個人結婚咁咯。點樣離法啊？點樣？好似阿汪偉雄成日掹你條辮，你話俾先生聽，咁先生幫你調位咁咯。爹哋幫你調辮咩？你都冇辮。我仔好聰明噶，媽咪錫晒你啊！劉寶寶啊！等等下，我諗我要由頭到尾幫你解釋一次清楚啦。如果唔係，你真係唔知自己簽咗啲咩，係咪？其實咧，即係簽名咧，就其實有好多種方法嘅。但係最唔好咧，就係眯埋對眼，乜都唔知咁簽落去。我有得揀咩？咪即係有啲事咧，我知係唔想發生，但係既然決定咗咧，我覺得就唔好糊裡糊塗眯埋對眼咁去簽咯。而且我知你有個女嘅，咁你應該為你個女將來打算下。咪所以我哋咪要傾咯，係嘛？即係傾清楚佢，或者係睇清楚究竟你簽緊嘅係份咩？我唔會加你價或者抽佣嘅，係嘛？即係你唔好話我同你講咯。其實以你先生嘅 ICAC 咁高人工啦，贍養費嗰度其實可以揮高5%嘅。5%即係幾多錢咧嚇？即係5%嚟都幾多喎？得夠10個啊！得，即係你仲有啲咩要求咧？你同我講咯，即係譬如你想15個啦、20個或者甚至乎25個都得㗎。我哋呢度在座咁多位都係成功人士，包括我自己在內，因為我哋都可以好成功咁樣擺脫咗一段唔值得留戀嘅婚姻。但係環顧周圍咁多人，仍然係有人盲摸摸咁樣去承受住婚姻帶俾佢哋嘅痛苦，諗起都令人心涼啊！嗬，喺結婚嘅時候，邊個唔想天長地久啊？但係到頭嚟，事實同埋理想始終係兩回事。人一受到挫折嘅時候，情緒就會分5個階段嘅變化。首先，我哋會否認呢件事，然之後就會憤怒，跟住就向對方討價還價，而自己咧就變得越嚟越沮喪，甚至乎崩潰。面對住不安情緒嘅時候，每一個人都應該揾途去發泄。嗱，有啲人呢可能會揾朋友去傾訴，又或者發掘一啲新嘅興趣。但係我呢，就有一個新方法，你就將你自己不滿同埋啲憤怒呢，全部集中晒喺呢支棍嗰度，然之後呢，當呢個沙包兜頭勾一路蝦你嘅老公。幾好玩啊！好玩啊！你幾好玩啊！大力啲打落去，唔緊要㗎，佢唔會痛㗎。大力啲蝦我哋嗱，蝦女人啊！
你睇打極都唔痛㗎㗎。好唔好玩啊？喂，你喺度睇嘅咋？出去玩？唔係，出去啦！係啦，乖啦，行啦！舒服晒啊！係啊，打幾大力啊！衰佬啊！一些人生经验，一些美的回忆，难得可以分享。我哋就快閂門啦，麻煩買嘢就快少少。唔好意思啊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莫老師，喂，張太。唔好嗌我張太，我寶寶得㗎啦。寶寶小姐，咁好。上次唔該晒你喎。唔咩該啊，我份內事嚟㗎嘛，工作嚟㗎嘛。你嘅。哎呀，仲有一本，唔好意思。乜你睇漫畫書㗎？我太太中意睇，咁我買俾佢咯。你心情好翻好多咯喎。算係咁啦。唔該。女人識買嘢啊，冇事㗎啦。阿佛洛伊德華㗎。拜拜。拜拜。食飯未啊？不如有冇興趣食餐飯啊？我食咗飯㗎咯喎。哦，咁第日啦。拜拜。拜拜。唔該你啊。係啊，幫忙啊，真㗎。真係芝麻。我又寫正叻 JAMET。但係太太冇睇過我嘢，又唔知我係邊個。我講俾你聽咪得咯，就中意㗎。佢作者親筆簽名喎，幾威水啊！你哋一定好恩愛㗎。唔該晒。頭先間書局啊，佢正話收得嘢咋。其實隔離啦，2樓有間閣樓書店咧，好平啊，長期7-5折。咪後邊街轉彎嗰度咧，我有間新嘅3層樓幾多書啊！如果你要種類多，就有後邊街嗰間。咁在行嘅你。冇辦法咯，我哋打離婚官司嘅，成日都見到啲客咧就喺度吵吵鬧鬧，喊苦喊骨，耳都嗡晒㗎嘛，行書咁可以平衡心理咯，係嘛？死咯，大家伙，我咪有心㗎，唔係話你咯。我前聽過人講咧，有啲人一瞓醒覺就唔會再愛身邊嘅人，係潛信嘅。你唔好一竹篙打船人啦！咁我舊時係見嗰啲公公婆婆咁拖住手行公園啊，幾恩愛啊！我老土㗎，我信有一生一世㗎。你睇睇做咩㗎？佢冇嘢做㗎，成日都瞓喺度。好懶㗎。3年前咧，今日入去醫院度割盲腸喎，咁手術好順利嘅啫。但後來個醫生竟然發現原來輸錯血喎，咁識得救佢嗰陣咧，佢原來已經停止咗呼吸成20分鐘喎。好彩後尾救得翻，但而家都仲係瞓喺度。醫生話其實佢醒翻嘅機率都唔係咁高嘅，但我信有奇蹟咯。所以我想谷多啲作品俾佢聽。咁第時佢醒翻，咪可以介紹你識，係嘛？好。嗱，你話㗎，一言為定。我見到佢喺醫院行出嚟，我知佢一定有咗。佢以前話過佢唔要細路仔嘅，我落底個醫生話俾我聽，我以後都唔可以再生㗎啦。啲賤男人，我哋要殺死晒佢哋啊！A 小姐啊，你唔好咁講啦。如果你再係咁講，我哋 cut 你線㗎。我懷疑你精神間有啲問題啦。如果唔係，你老公點會唔要你啫？我知你住喺邊度㗎，你小心啲嘅賤格。呢個世界上係有種男人女人先至咁折墮㗎咋。你睇下嗰班女人，你睇下佢哋攞住支棍喺度打自己老公，食幾興奮啊！寶寶啊，寶寶咪喺度死撐。好彩，佢仲有個女。
佢咋？你有冇認佢啊？你都認得，佢哋都認得係佢啊！加埋，係你都有得加埋㗎。哎呀，肯定係佢編埋。各位，我係 Sandy， 因為有咩健康問題，佢告咗病假，暫時我做咗你哋嘅輔導老師先。有冇搞錯？乜人翻嚟啊？健康問題，佢黐線㗎！你哋請啲咁嘅人翻嚟啊，即係揾我哋嚟教飛嘅啫。係啦，你聽我講先，聽我解釋下。張欣怡喺你通知我話俾個燒親嘅，唔知會喺邊間房啊？哦，左手邊第3間房啊。唔該。太太，你有冇搞錯㗎？留低個細路女一個人喺屋企，你知唔知好危險㗎？太太，你今年幾大啊？睇你都唔係咁冇腦㗎嘛？今次就話燒親啫，如果下次你擒出窗跌咗落街咁點算？到時啊，你後悔一世㗎。仲有啊，你咁樣做法，你知唔知我哋可以告你？唔好意思啊 ，Sir， 我請我哋要小心啲㗎。老細點啊？醫生話冇咩事，可以翻屋企。咁咪好咯，你唔使咁擔心啦。我想翻屋企陪佢幾日啊。喂。OK， 不過我驚你遲早唔捨得個女，會留翻低。手仲沖浸啊！嗱，阿紅仔哥哥陪牛仔瞓，好冇？爹哋，其實我冇玩火㗎，我知道媽咪唔開心，所以我咪整啲英文字母湯俾佢飲咯。爹哋知牛仔乖，眯埋眼早啲瞓好冇？我唔眯，眯咗你會走㗎。OK， 爹哋應承你。牛仔聽日起身嗰陣時咧，擘大眼，爹哋仲喺度，好冇？爹哋，你話應承嚟我學校嗰度聽我扮睡公主表演嘅。OK， 爹哋應承你，乖，早啲瞓，寶寶。寶寶。阿 May 同我講，做人最緊要向前望，樂觀啲，開心啲。
同埋學下點樣照顧自己、照顧牛仔。我又學到我學點樣自立，同埋同自己講唔好諗以前嘅嘢。我想做到，但係佢原來呃我㗎。我好攰啊，好辛苦啊，我冇本事，我連照顧牛仔都照顧唔到。做唔到啊！叫你帶走個仔啊，好唔好啊？有急事幫我，你要翻去先，因為你送牛仔翻屋企啊。我雖然聽日會翻嚟嘅。張哥，好多謝你同我哋合作。我哋會安排保護證人組24小時保護你同埋你嘅屋企人。如果有需要嘅話，我哋會同你安排另外一個身份。
啊，係啦，我老婆入過醫院 check 過，係仔嚟嘅。恭喜晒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哋閂咗鋪啦。彪哥，坐低。彪哥，唔關我事嘅。喺度。係佢哋班 ICAC 逼我啫。趴低啊！上咗塊頭。我哋大家識咗咁耐，俾次機會我。彪哥，你信我，真係唔關我事噶。收聲！想去邊啊？嗯？埋嚟，跪喺度。係咪黃生對你唔好啊？冇啊，唔係啊。唔使驚。我哋以後都唔會翻嚟啊！我哋以後都唔會分開。點解你成日瞓覺都皺住眉頭嘅？不如辭咗份工啦，咁大壓力，
又危險。另一方面，你唔使擔心㗎喎，我仲有啲。其實做人好化學㗎啫嘛，何必要孭住咁多包袱喺身啫？你想過啲咩生活，咪過啲咩生活咯。有我陪住你啊嘛。你係咪掛住個女啊？其實我都好想同你生個細路㗎，不過我決定唔生，因為如果我哋有咗自己細路嘅話，我一定會錫佢多啲。我要全心全意幫你照顧牛仔。卡通片。Alex 翻咗嚟我度啊！不如你入嚟坐啊！唔使啦，寶寶。Alex 琴晚喺我度，佢受咗傷，不過而家冇事啦。其實我同 Alex 咧都好關心你㗎，尤其是佢今次翻咗嚟，知道你精神受咗好大壓力，我哋都好擔心。我哋覺得想講咩？其實我不嬲都中意小朋友嘅，牛仔咁精靈，我諗我會同佢夾得嚟。而且你都同 Alex 講話你應付唔到啦，所以我哋希望幫你分擔下，俾牛仔跟我哋。我而家正式入稟法院，一定會幫你爭翻牛仔翻嚟。法庭第一件事就會派個社工嚟你度做個家訪。如果 report 寫得好啦，呢場官司係絕對冇問題。唔知太太你平時同阿牛仔屋企做啲咩多㗎啦？每日我哋都會做啲咩啊？朝頭早我就會叫醒隻藍瞓豬，同佢沖涼食早餐就送佢返學。整定晏晝我就會接佢放學，陪佢玩一陣就氹佢瞓晏覺。跟住我就會偷雞畫下畫，等佢醒咗之後我就會陪佢睇卡通片，跟住食飯沖涼，跟住講古仔氹佢瞓覺咯。咁就過咗一日㗎啦。不過呢，最近佢同我講話想學跳舞，我揾咗啲好得意嘅班，就係媽咪同小朋友一齊跳㗎。我唔知自己跳唔跳到啊！穆律師，我講得好唔好啊？正晒啊！真係我想做你個女啊！牛仔啊，你錫唔錫媽咪啊？嗯？我錫媽咪。仲有咧？我要同媽咪一齊住。仲有咧？福利觀天醫，求你唔好將我判俾爹哋，我要跟媽咪。唔准玩！認真啲同我講一次，講多次。福利觀醫，求你唔好將我判俾爹哋，我要跟媽咪，我唔跟爹哋。
其實以而家咧，牛仔咁細個年齡啦，法庭多數配俾媽咪，根本冇壓力，輕鬆啲啦。咁嘢，我哋排多次好唔好啊？好。講故仔啊？唔講啊，聽日要好好精神啊！嗱，我數3聲你要瞓噶啦，1，講啦。2，真係唔講。3，瞓着咗。我連你都抌低我。OK。朝頭早叫醒隻男笨豬起身整早餐，送佢返學，整定晏晝接佢放學，佢睇陣電視，跟住氹佢瞓晏覺。夠鐘，牛仔快啲起身啦！我煮早餐啦，你出嚟食啊嚇！起身啦！起身啦！媽咪起身啦！媽咪起身啦！起身啦！做咩啊？有個姨姨嚟咗。啊，劉小姐啊，我係社會福利處派嚟嘅，我姓李嘅。李小姐啊，你坐，我係斟茶俾你。嚟，牛仔乖，同姨姨傾偈。做㗎？我食雪糕啦。我同你講過幾次唔好自己攞雪糕食啊嚇！有冇記住啊？我肚餓冇媽咪。我平時有煮早餐佢食㗎。我冇失眠㗎，頭先6點鐘起咗身，跟住我再瞓翻咯。我好醒瞓㗎。喂。我因為個女。媽咪漫畫寫啊。俾你啊。講咗唔好玩電話㗎嘛，過嚟同姨姨傾偈。佢哋傾偈啊！佢同我傾偈啊！嚇，不停！囡囡乖，囡囡乖，你唔好喊，嚟乖，聽姨姨話啦。囡囡乖啦，聽姨姨話，唔好喊啦。嚇，你聽媽咪話先得㗎嘛。嚇，劉小姐啊，我諗你太緊張啦，我哋同你傾下閒偈嘅啫。坐。好啊，好。
我坐低。你問我，你婆婆平日做啲乜嘢？不如咧休息一陣間，慢慢再講啦。唔好喊。話咩㗎？細細，我諗你太緊張啦。唔好喊啊！瞓晏覺。起身，大家都記得㗎。跟住畫畫。唔好喊，唔好喊啊！坐低，你俾我講多次。整早餐送佢翻學，整定晏晝等佢翻嚟同佢玩陣，跟住氹佢瞓晏覺，瞓醒之後同佢睇完卡通片，跟住食飯沖涼瞓覺，咁就一日㗎啦。唔使緊張佢，只要你肯俾我幫你啦，我一定幫到你。放鬆啲啊！劉小姐，你有冇正式做過嘢啊？冇。一直都係兼職畫漫畫嘅係嘛？係。喺屋企畫。係。有冇試過請人湊下個女啊？冇。好少出街㗎係嘛？好少，淨係買餸同接牛仔返學放學。個女今年幾多歲啊？6歲。叫細要出街咁你點呢？我會帶埋佢。會唔會留低佢隔離屋企啊？唔會。唔會。7月4日，你個女俾我灼傷嘅時候，你係咪喺現場啊？唔係。即係話你單獨留低個6歲嘅細路女喺屋企。張先生，你係 ICAC 嘅高級督察。係。好忙㗎。係。據我所知，呢份工咧就人工高，但壓力都幾大嘅。咁啊，平時喺邊度玩多啊？平時都少出去玩。忙到冇時間消遣。根據上司嘅報告啦，佢就極力稱讚你係一個非常之有責任心嘅人啦，又全程投入工作啦。有陣時為咗工作啊，通宵達旦不得已。試過有一單 case 咧，你跟到成個禮拜都冇翻屋企。咁忙嗰段日子，你識得你新任嘅女朋友未㗎？未。咁喺一段咁忙嘅日子，我諗幫你打理家務啊，同埋湊個囡囡都應該係你太太啦。你係咪有個好朋友叫阿 May 啊？係。佢算唔算係你最好嘅朋友？佢係我最好嘅朋友。你有咩心事都會同佢講啦。係。你離婚咁大件事，咁同佢商量？有。佢有冇俾意見你咧？有。你有冇接受啊？有。喺7月4號，阿 May 喺社區中心嗰度吊頸自殺嘅時候，你係咪現場？係。你親眼睇住你嘅朋友喺你面前死啊？劉小姐，咁你有冇諗過自殺咧？法官大人，呢個係假設性嘅問題，你可以唔答嘅。阿 May 喺自殺嘅同一日，你個女意外咁被火燒傷。我當事人送你翻屋企，你曾經同佢講過，你話你想自殺，但係唔成功。你話你自己冇乜能力，唔可以照顧個女，你仲要求我當事人帶個女走添。有冇咁講過？張
張先生，你覺得我當事人愛你嗎？愛。佢係咪嗰種依賴性好強，冇咗你唔得嗰種人呢？係。喺7月4號，亦即係你哋個囡囡俾火燒親嗰一日，係咪你送佢兩母女翻去？係。當其時，我當事人係咪表現得情緒好低落？係。你覺唔覺得佢有憂鬱？佢同我講話想自殺，但係唔成功。嗯哼，張先生，你喺 ICAC 做高級督察啦，咁你應該係一個分析力好強同埋好冷靜嘅人。咁你有冇懷疑過我當事人表現得情緒咁低落，同埋話想自殺，只不過係一個佈局，係想引你翻嚟佢身邊嗰度？我有諗過，但係佢唔似。當晚你喺邊度過夜啊？我當事人屋企。係。大家仲瞓埋一張床。係。第二朝就一家3口食早餐，仲食得好開心。嗱，張生，你係咪應該重新再考慮下我剛才嘅假設啊？劉小姐，你一直都有兼職畫漫畫嘅，你畫嘅係邊一類型嘅漫畫？童話。最近嘅作品係邊一個？人魚公主。你幻想力咁豐富，有冇將自己代入個童話世界裏邊？有時都會有。有冇試過喺創作嘅時候，幻想我當事人仲係好中意你？冇。好願意即刻拋棄而家身邊嘅女朋友？冇。好快咁走到你身邊？我冇咁諗過。有女咁愛你，咁黐你，會唔會係你自己幻想出嚟嘅？反對！呈請人代表律師並唔係心理醫生，根本冇專業嘅知識去評估而家當事人嘅心理狀況。所以為咗公平，小姐，請你即刻坐翻低。發生呢一次，我點樣照顧你同埋個女？點解你唔講俾佢哋聽啊？我告你哋藐視法庭喎！對唔住法官大人。係咪個衰女人教你咁講？你唔可以喺度侮辱佢。我點解唔可以侮辱佢？佢係妖精嚟㗎！冇人可以好似阿 Bell 咁為我啊！佢寧願犧牲自己一世都唔生兩個臭牛仔啊！你講俾我，你講清楚！我叫你個女仔點解要咁樣對我？點解你要搶走我個女？小姐，我冇啊！小姐，小姐，你幫通道好冇？家姐啊，同阿媽啊嚟睇新片同埋探我喎。係啦，幾大個？係啦，我心肝定係牛仔咧？牛仔今日翻咗學校，有個鬼佬特別嚟同佢喺新地特別英文補習班。補習英文啊，好啊好啊，你咧就同呢啲 cousin 啊用英文嚟溝通啊嘛。喂 ，Alex 咧？佢喺邊度啊？快啲叫佢出嚟現身，同我哋打個招呼 say hello。Alex 同啲同事去打波，晏啲先翻。乜又會咁啱嘅？你又好啦好啦，唔好理啦。總之你叫 Alex 咧，就快啲打電話嚟，一翻嚟即刻打嚟啦。好啊，我叫佢打俾你啊。太嘈啦，唔該，食嘢啦食嘢啦，拜拜啦，唔該你啊。我會揸火箭帶你到天空去，在太空中兩人住，活到1000歲都一般心醉，有你在身邊多樂趣。有了你開心啲，乜都稱心滿意，鹹魚白菜也好好味。我與你永共聚，分分鐘需要你。
以超過夜晚11點鐘翻屋企，亦都唔可以早過朝頭早7點鐘出門口。第三個。你點識揾到嚟呢度嘅？你嚟坐。飲啲咩？不如飲茶啦嘛。你上嚟唔早啲同我講，等我去買定啲嘢招呼你啊嘛。點啊？有冇書店啊最近？跟住我撞到你嗰間書局，家下對面開咗間啲好外國化嘅書店喎，即係有個 coffee corner 俾我啲啦。新張期間6、5折啦。有冇書買？有試下嗰間咯。幾正啊！寶寶，你杯茶。場官司係輸咗啊！但係最緊要自己企得翻起身啊嘛，係咪？老婆，單官司輸咗啦，仲輸得好型添。你知唔知啊？而家成間寫字樓都冇人肯接離婚官司做，跟住話嫌煩，淨有莫大志仲肯接。發達啦，上帝真係有趣，佢做咗男人，又做咗女人，只俾佢哋愛情，跟住就贈送分手。等佢哋愛嗰陣就要生要死，唔愛嗰陣就你想我死，我想你死。原來香港大部分嘅謀殺案都係因為感情。上帝整呢樣嘢係贈品啊，整蠱你啊，係大贈送啊，又大整蠱老婆。我幫埋寶寶呢一次，我以後都唔做離婚官司㗎啦，因為我都冇贏過，我都唔知點去贏。或者根本就冇輸贏，老婆，不如你早啲醒啦。喂，咁多位招呼唔到喎，隨便啊！啲嘢好食啊！多謝。誒點啊？阿嫂，整啲嘢好食喎。啲酒啊！唔該唔該。多謝喎，我女幫手整㗎。係咩？快啲出嚟啦！佢而家最需要嘅就係你嘅幫忙，因為只有你先至了解佢。咁你應該明白，佢唔係一個跌低咗可以自己爬翻起身嘅人啊！唔通你叫我翻去佢嗰度？我做唔到。我知道如果我越幫佢，只會越依賴我。我唔想再俾咩幻想。但係王子個心已經屬於另外一個人啦，佢永遠都唔會翻嚟自己身邊。殺死王子，將把刀對住佢嘅心，一刀割落去。我唔想王子死嘅，唔想嘅，唔想。咁人魚公主就可以過翻以前嘅生活啦。阿仔，你想唔想同媽咪一齊啊？人魚公主都係翻唔到轉頭。
當佢決定做人，踏出第一步嘅時候，佢已經放棄晒所有嘅嘢。而家王子唔愛佢，一切都化為烏有，同泡沫冇分別噶。唔係，有分別噶。王子應該死，咁人魚公主就可以同佢家人一齊，唔再孤單。太緊啦，我唔聽啦，翻嚟我掛住你啊！牛仔，你識媽咪個嗬？你會幫媽咪噶係咪？牛仔，做咩事啊？做咩喊啊？話俾媽咪聽啊！你同個女講啲乜嘢啊？喂喂，牛仔乖，唔好喊，媽咪等陣帶你落公園玩，好冇？其實有冇諗過俾翻牛仔佢？你知牛仔係佢唯一嘅希望。呢啲家務事好易處理嘅啫，轉個方法咪得啦。無謂刺激佢啊！以佢而家嘅精神狀態，極有可能做出傻事。呢個我冇諗過。我呢輪每晚發夢都夢見寶寶喺度自殺。我寧願佢恨我，佢殺咗我 OK。如果佢咁做覺得舒服嘅話，佢去做。但係頭先你話佢精神崩潰㗎啦，我驚佢傷害牛仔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所以我唔會俾翻牛仔佢。阿嫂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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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嫂，牛仔，媽咪，一聽到你喊即刻嚟啦！呢個咩嚟㗎？咩嚟㗎？蛋糕咯，你又大1歲啦，傻豬！你知媽咪最錫一個係牛仔啊？知。你錫到媽咪啊？有冇教事有佢？寶寶，今日件衫好靚喎。智叔叔嚟同你慶祝生日啊！你牛仔過嚟你把刀我啊 ？Yes ma'am。我哋切蛋糕啊！你跟我嚟啊！冇事啊，我同佢傾幾句嘅啫。你發咩癲啊？今日牛仔生日咩？你分明上嚟搞禍我啫 ！Alex 同你孭手做都辦妥噶啦。我哋有我哋嘅生活，同你冇拖冇欠噶。牛仔係判咗俾我哋，你要見佢咪出聲咯。我哋可以隨時同你安排噶喎。你係咪要我向法庭申請禁制令，以後都唔俾你見佢，你先安樂啊？冇啊！我係 Alex， 我為咗佢可以放棄任何嘢。呢一個屋企係我辛辛苦苦得翻嚟。如果你要破壞我家庭幸福，我係唔會放過你嘅。你聽清楚未？莫律師啊，寶寶有啲唔舒服，麻煩你幫我送佢翻去啊。好。牛仔，好啦，我哋可以落公園玩啦。仲有邊個小朋友想同我哋一齊落公園玩啊？走啦。Mom knife。俾我。走啦。睇下你揾到對鞋仔甩晒嘅，我哋整翻好對鞋仔先落街玩啊，好冇？靚晒啦，點講啊？唔該，媽咪。真係叻女啦！
你想點啊？邊個嚟㗎？揾人抬佢！喂，快入翻嚟！我係咪你？我係律師嚟㗎！老母，你聽我講，你根本冇錯啊！你本來有一個好幸福嘅家庭，係佢哋兩個破壞家庭幸福。佢兩個賤人，一個移情別戀，一個勾人老公。佢哋抵死，你殺佢冇錯啊！但唔好俾佢死得咁易，喺佢死之前鬧佢哋，鬧晒佢哋，趁住咁多人想臭佢哋，鬧啊！佢話佢一定幸福啊！佢兩個係禽獸，佢哋根本唔係人。仲有啲咩？繼續鬧出嚟會舒服啲啊！做乜嘢？嚇？講啊！講唔到就係你講大話。我冇講大話。你冇講大話。咁仲有啲咩？不如叫佢跪低同你認錯。我唔要認錯，我唔要啊！咁你要啲咩？我要好似以前咁。以前係點㗎？講啦。接我放學，去自習室同高啲書，隔呢條罅見到我同我笑。我瞓覺嗰陣佢錫我，我可唔可以瞓返左邊啊？
我想再聽多次啊！我請在座各位同我見證，我張新娘願意娶劉寶寶為合法妻子，無論疾病健康、貧窮富有，都終身愛護同關懷。一日比一日貴 ，OK。第7個，手指腳趾全部要好乾淨，保持清潔。夠啦，夠啦。愛寶寶一生一世，唔可以中意第二個，全心全意照顧佢。10個。